大家好，今日係素菜班，我係 Lia。咁啊，今日介紹嘅素菜呢，就係雪菜草菇豆腐嘅。咁啊，材料就有呢啲。呢啲呢就自製豆腐啦，草菇，同埋啲雪裏紅係醃鹹咗嘅，佢哋叫雪菜。咁呢個就青椒、紅椒，小棠菜膽。呢個呢就係中國芹菜，呢個就係芫茜，咁佢哋叫香菜嘅。咁啊，配料呢就係有糖、豆粉、迷迭香、唔辣嘅豆瓣醬、油膏，同埋素常湯，同埋海鹽，提子核油。好似今日買得靚啲咯，兩刀係啦。切咗你就揾水浸佢咯，唔使分開噶啦，一齊。因為你太多咧，有乾咧就放落個鑊嗰度咯喎。呢度咧我就淥咗呢條菜先，咁呢度咧就要放啲鹽嘅，放啲鹽，咁啊跟住又放啲油，咁咧佢要個入邊都要熟啊，所以比較濃啲。係啦，熱唔熱個菜膽唔要熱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將佢放咗落去，放咗落去咧就等佢煨一陣間味。咁佢有鹽啦，有油啦，咁佢咧就唔會變黃嘅。嗱，咁你一路咧係咁樣整勻勻佢，佢未好得。咁而家就撈翻上嚟。咁而家咧，我哋拎出去咧就係去起鑊，倒落去，唔使落水油，唔使，夠啦，係啦，唔好俾啲水落去，爆佢，少糖啊，夠啦，留翻少少胡椒，打落去，跟住咧就係轉落呢個碟度啦。跟住我擺落個碟度就排碟，但係唔係你全部嘅，係分3份嘅嚇。咁你就着翻火佢拍鑊呢度，或者咁啊開始咧就落豆腐啦。呢個方法咧就嗰啲味浸咗落去，好味嘅。咁呢度又落迷迭香啦。你豆腐嗰度忘記咗落迷迭香喎。少少都夠，咁啊加油，加啲就開始落醬料啦。倒咗落去，倒咗落去，跟住就油膏，係啦，好啦，佢咪煎緊嘅，係啦，而家正好入味啦。呢個素常湯，係啦，咁你自己攪勻勻佢，跟住仲有啲糖啦，仲有啲糖，咁你糖，咁啊就係俾落到個草菇度嘅，好啦，咁你就而家就擺落去啦。快手嗱嗱聲，呢個豆腐一啲都唔易㗎。冇錯啦，西柚佢又拋落去。冇錯，倒個葉嗰度，哇，好靚，哇，好味。